亦都要多謝晒你咁多位演員嘅支持啦。呢個時候我哋揭曉咗好消息，都要俾我哋傳媒朋友啦影翻呢張嘅咁開心嘅相先啊嚇！好，我哋俾我哋揸住呢3個好消息啦，俾我哋嘅傳媒朋友繼續再影多幾張相先。真係要衷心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嚟緊咧都仲有啦，好精彩嘅單元故事，所以大家咧要記得繼續啦去收睇。好，我哋個牌咧可能要向前推一推，係啦。好，我哋繼續中間啦嚇。好，我哋望我哋右手邊嘅傳媒朋友嘅相機。